我喺倫敦就未見到落雪嘅，應該可以再北方少少咧，就應該會落雪。咁我唔知係咪感冒啦，定係點樣啦？咁大家都知道喺英國咧，其實個疫情相對嚟講就嚴重啲嘅。咁所以咧，其實我都即係叫好彩或者唔好彩啦。喺幾日前咁確診咗呢個 COVID-19，咁所以其實我而家就自我隔離緊啦。所以我其實好多活動咧，暫時都去唔到嘅。不過就唔使擔心嘅，有啲症狀就非常輕微嘅，咁最多就當係一個普通嘅感冒咁樣啦，即係有陣時會咳啊。但係比較有趣一點就係平時我以前感冒咧好少會味覺退失嘅，咁但係而家咧係幾乎冇咗味覺咁滯，咁但係咧就唔需要太擔心，即係話你一段時間過後咁啲味覺就會翻返嚟。所以又唔係話特別唔舒服咯，因為最唔舒服嗰日已經過咗啦，咁所以而家都係即係屋企休養啦，咁需要多啲時間休養啦，咁對我平時日常嘅即係工作啊，又唔係話好大影響，因為平時都 work from home，咁所以就唔使太擔心咯。但係呢度都想即係提醒各位，就係要注意身體啦，即係出面嘅時候記得戴好個口罩啦。咁我自己係打咗疫苗嘅，打咗兩針添嘅，咁所以先會咁輕微嘅啫。咁所以可想而知，如果我嗰陣時未打嘅時候，可能都會幾嚴重。咁所以都係希望大家如果未打就快啲去打針啦。佢只不过系一个感冒嘅现象啫嘛。我觉得感冒嗰时，佢一样系冇味觉啊，食咩都冇味，系咪咁啊？我以前感冒就比较少有呢个症状嘅，咁但系我觉得佢已经真系同流感差唔多，即系佢个普及程度啊之类咁样就差唔多。但系最近听闻话有一个南非嘅变种啊嘛。咁所以我唔知道啊，即係佢而家已經係佢即係唔俾嗰邊嘅人過嚟啦。咁但係我覺得點會擋到啊？一時三刻，即係而家個好多都係轉飛過嚟噶啦，係咪？咁所以究竟成個防疫嘅措施要去到幾時先真係回復翻以前嗰個狀態咧？咁呢個就好難講。究竟佢即係而家咁多人打疫苗啦，喺英国嚟讲接近都70几80%人打咗疫苗啦。咁而家嗰个爆发率仲系咁高嘅时候，咁呢一样嘢会唔会系新嘅即系常态咧？咁呢样嘢我谂都唔希望啦，因为即系大家都希望可以即系周围去，咁唔需要太多嘅限制咯。咁但系呢样嘢好有趣嘅，即系如果我哋睇翻即系呢一个疫情。會帶嚟一啲乜嘢喺政治上、國際關係上嘅結果，就係佢其實係促成咗一個即係喺全球化底下促成咗一個冷戰嘅局面嘅。因為其實大家容易脱歐咗，世界上國同國之間嘅交往亦都少咗，互相嘅依賴少咗。咁所以其實呢樣嘢嚟講咧就好有趣嘅，即係如果我哋講到新冷戰咧，其實我哋就可以講到。即係琴日喺倫敦 Chinatown 發生嘅事情嘅，咁我唔知道 Lucy 你知唔知呢件事啦？Lucy 你 mute 咗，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嗰个咩啊？好啦，真系啦，我就系啱啱就系想你帮我哋讲讲嗰件事究竟系咩一回事咧？而家大家都关注紧，即系见到啲手足喺英国嘅街头就俾啲小粉红啊打啦，跟住双方爆发一个肢体嘅冲突，似乎都有啲手足受咗伤，系咪啊？係啊，其實因為我自己就中咗武肺啦，咁所以我就出席唔到啦。但係其實我就一路都喺屋企留意事態，因為即係當然我都要睇翻唔同嘅人傳翻嚟嘅短片。咁實際上亦都有人係去參加和你 lunch 嘅活動。咁成件事個事源咧就係、一班係華僑嘅團體，咁同埋有一啲咧係。即係話關注種族歧視嘅團體啦，咁佢哋就想搞一個反亞裔偏見、反亞裔仇恨嘅一個聲援嘅集會，咁就喺 Chinatown 入邊嘅。咁當然我哋睇翻成個 supporting organisation 或者係主辦方
其實絕大部分我哋對我哋嚟講就耳熟能詳，就唔陌生嘅，就係一啲非常之傳統、長久以嚟都係親共支持中共嘅團體同組織。咁其中一個團體其實好有趣嘅，個團體睇落咧就唔係話叫團體嚟嘅，因為其實實際上佢入邊有好多唔同嘅族裔嘅人士，甚至當然啦，有本地白人喺入邊啦。咁佢哋其實就我諗佢對社會都好有情懷。咁但係實際上可惜嘅就係佢哋嘅社會情懷，包括佢哋對社會正義或者係種族歧視嘅呢一種熱心咧，我認為係被中共嘅大外宣系統係利用咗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咧，即係長久以嚟佢哋想鋪墊嘅一個論述，佢唔係淨係講緊你係黃種人，你唔係白皮膚，咁所以我就去霸凌你，咁我去歧視你。佢唔係淨係講呢樣嘢，佢哋認為歸根究底係嚟自於所謂西方文化嘅霸權同帝國主義。佢哋認為咧，即係呢啲所謂歐美嘅帝國主義勢力長期地係去抹黑中共嘅政權，以至於咧喺外國人哋對華人對黃皮膚嘅人咧就產生一種敵意。咁我覺得呢一種係一個過度政治化咁樣去解讀成件事。而真係對於我哋嚟講啊，即係我哋見到佢呢一個集會一個好明顯嘅顯例例子。佢唔係淨係講 stop anti-Asian hate 嘅，佢仲有一個好有趣嘅論述叫做 stop new cold war 嘅。咁 stop new cold war 佢意思係咩咧？係話呢一個冷戰咧係英美帝國主義勢力發動嘅，個目的就係要圍堵中國。咁呢一個咁嘅論述就非常有趣啦，因為我諗佢哋未經歷過我哋即係香港人，尤其係2019年後嘅處境。咁所以對於我哋呢啲嚟講，已經被政權標籤成為所謂反中亂港分子嘅人，係唔係就係符合佢哋嘅論述？就係我哋就係英美帝國主義嘅走狗咧。咁所以其實呢一件事，我哋見到，即係點解咁似《環球時報》嘅？點解咁似呢啲黨媒官媒平時去即係同自己嘅國民同香港嘅藍絲去洗腦嘅咁嘅呢啲咁嘅論述嘅咁樣，咁原來外國都有嘅喎。咁當然外國佢哋個脈絡係唔同咧，佢哋嘅脈絡會覺得自己愛好和平啊，即係愛與和平啊咁呢一類，即係佢係有一個好即係左嘅呢一種所謂進步價值去包裝嘅一套嘅論述，但係同時咧。我又不知道為什麼他會無限地去合理化，即是現在中共包括國安法，包括用不同的手段去控制選舉，去毀壞民主的制度，甚至去迫害不同的人民，將他們逮捕入獄。我不知道為什麼他對這些這樣的，即是赤裸裸的暴烈的鎮壓的手段是視而不見。所以因為這個這樣的內容即係被好多嘅在英港人揭穿咗，所以先至特別咧喺佢哋嘅呢一個集會嘅對出係有一個和你 lunch 嘅聚會。咁個目的係乜嘢咧？當然個目的就係唔希望只有一個聲音，係希望佢哋去表達所謂種族歧視嘅論述嘅時候，究竟佢哋嘅盲點喺邊度？咁我覺得喺一個民主嘅國家同社會啦，唔同嘅聲音係好正常、好自然。你同一個會場，你甚至可能有兩邊唔同嘅聲音，其實好自然。但係其實長久以嚟，英國嘅警方或者英國嘅政府唯一嘅底線就係唔應該有任何逾越法律，或者包括喺英國嘅一個民主嘅國家，你可以用一個相對文明和平嘅方式去表達訴求，包括用你嘅選票嘅時候，其實唔需要去到呢一種暴力嘅方式嘅。咁但係我哋可以見到啦，即係喺我哋琴日見到嘅影片，或者一啲唔同嘅人同我哋講嘅即係狀況，我哋知道即係主辦單位嗰邊有一啲嘅糾察，咁而實際上其中一啲嘅支援單位，呢啲支援單位包括即係倫敦華埠商會啦，亦都包括大家都耳熟能詳嘅中國學聯啦，咁呢一啲好明顯。即係同中共大外宣系統、統戰系統有直接聯繫嘅
不同的一些團體，他們可能私家也請了一些保安，但這些保安只是明的而已，其實還有一些暗裝的，這些暗裝就 是沒有穿這些保安制服，但是就是一個有幾個標應的大漢，就不斷地去監察著整個狀況，如果看到有人在那裡喊口號是他們不喜歡的，那就會圍埋過來啊，希望可以將他們趕走啊，即係呢啲咁嘅情況，包括呢一種咁嘅跟蹤嘅滋擾啊，咁我哋都係見到有人將佢哋錄影落嚟作為一個證據，所以喺呢一件事上嚟講，咁我哋見到好嚴重啦。咁實際上佢哋亦都將一啲斷裂咗一啲好尖頭嘅木棍啊、木枝啊、金屬嘅物件啊，咁就收咗喺佢哋件衫入邊啊，咁啊隨時咧係攞嚟恐嚇啦，因為你攞嚟自衛，你點可能即係攞呢啲咁嘅攻擊性嘅武器去自衛嘅啫，係嘛？即係所以實際上佢哋嗰個情況嚟講係持械襲擊。咁實際上我哋所收到嘅消息就係話有大概六人受傷嘅，咁啊有一人被捕嘅，係當場被捕嘅。咁當場被捕嘅人士咧，根據翻我哋錄影嘅對比啦，咁我哋知道其實就係嚟自主辦單位嘅糾察，因為佢哋喺即係嗰個集會嘅人發言嘅時候，當然係講一啲偉論啦，即係講華人點樣受到歧視，咁呢啲應當嘅，大家應該要一齊去防止種族歧視。咁但係同時亦都滲透就話哦，即係美國喺度反華啊，即係咁其實個潛台詞咁都應該唔係好贊同一啲拎住 BNO 護照。即係拎住 BNO Visa 嚟到英國嘅香港人啦，因為如果係咁，即係話佢哋係英美帝國主義勢力嘅走狗啦，係咪？我諗呢一種嘅情況，對我哋嚟講，咁我哋其實今日稍早嘅時候應該亦都發表咗一個嘅聲明去譴責呢件事。咁實際上我哋亦都呼籲啦，即係同唔同嘅團體，包括譬如其他一啲嘅團體，咁都同樣係呼籲。如果大家有目擊者目擊呢件事嘅發生咧，咁就可以向即係英國警方嗰邊去提供更多嘅線索，就希望咧呢一啲行兇嘅歹徒咧就唔係淨係指一個，咁我哋現場都見到好多個，咁可以係繩之於法嘅。咁所以喺呢件事上嚟講，咁我哋亦都去了解到就係呢啲嘅團體背後嘅金主啦，或者係佢哋嘅資金嘅來源。其實不少這些團體的資金的來源是來自一些頗有認受性和代表性的機構，所以其實都證明了這些背後的資助的機構，包括有一些是英國政府，有些是市長的辦公室，有些是一些很有名也很可靠的慈善的機構。我相信這些仍然有不少在地的人，他不是很清楚知道中共大外宣和統戰系統是英國運作的邏輯，他們不太知道。就算如果你說即警政的單位或者是安全的單位去了解這些論述的滲透的時候，其實某個程度他不會將這件事放在最高的危險的程度，所以他們不會去優先去處理這件事。所以其實在這個情況下呢，就變了我們港人的團體呢就站在第一線，因為實際上我們是擔負著整個反送中，跟著有大流散的情況，很多的在英港人在這裡遇到的持續的安全威脅的一些的問題。所以在這件事上來說呢，我們也都只能夠發表這個聲明，我們希望即係英國嘅社會同英國嘅政府知道呢件事，起碼如果佢哋表面上所做嘅嘢同佢哋實際上所做嘅嘢嘅原則係不符嘅，譬如佢話佢哋反對仇恨，反對即係呢一個情況，但係佢調翻轉頭，佢合理化仇恨，佢支持政權去鎮壓唔同嘅人權，佢去甚至乎係施展一啲嘅暴力。咁呢樣嘢，我諗我哋需要係公諸於世，令到佢哋咧失去咗佢哋資金上嘅支援，令到英國嘅社會知道佢哋，令到佢哋唔可以咁樣猖獗咯。
即係佢哋今次舉辦咁樣嘅活動啦，即係可似乎有中共嘅背景啦。咁佢哋之前有冇舉辦過一啲類似嘅活動咧？阿 Simon，咁另外一個咧，佢哋今次即係報道都話佢哋要攞一啲好似用金屬嘅嘢去咁樣插啲香港嘅朋友啦，香港嘅手足啦。呢、這個俾人感覺要佢哋有備而來喎，係咪有冇呢個信息喺裏邊咧？係啊，其實喺上次我諗我哋喺訪談嘅時候咧，我諗都仲要過緊3、4個月之前。其實嗰陣時我已經係提到點解咁奇怪，即係英國政府嘅一啲支援港人嘅資金入邊，其中有一項咧係講緊仇恨犯罪，係講緊種族歧視。咁點解會有一啲係即係睇落去冇乜嘢嘅，即係好可靠嘅一啲關注呢啲嘅團體，佢會火拍一啲我哋見到傳統親共嘅華僑嘅團體都會想參與呢件事，號稱話去幫香港人咧。咁我哋其實當時已經做過少少嘅資料搜集，去分析甚至進行研究，我哋都明白哦，原來呢個係佢哋嘅一個策略嚟嘅。佢當然唔可以赤裸裸地去講話我支持極權，我支持中共啦。即係喺佢哋嘅論述當中，當然係講我哋唔講政治嘅，我哋要同中國人民做好朋友，我哋要同中國做好朋友，唔好散播一啲對中國嘅偏見即係我諗佢哋同樣無論大內宣都好，大外宣都好，都一樣嘅。即係內宣佢煽動對即係外國嘅仇恨係都有啦。咁但係同時亦都有一啲嘅團體。就係話唔好新冷戰啊，即係唔好，即係佢哋會用呢一種嘅論述去做。咁所以其實呢一批嘅主辦方對我哋嚟講唔陌生噶啦。咁一睇就知哦，大概知道其實佢哋嘅內容同埋佢哋嘅本質係會點樣。咁只不過我哋嗰陣時係欠缺一啲嘅事例，去用一個更直接嘅方式去揭穿佢哋嘅真面目嘅啫。咁所以今次呢一個集會嚟講，某個程度已經係。好明確地話俾外界知，話佢哋平時係點做嘢嘅，甚至乎唔係講緊話一般嘅遊行集會表達呢啲聲音啊，而係佢哋面對一啲可能係反對佢哋嘅揭穿佢哋嘅佢哋係暴力傷害。咁如果佢哋本身已經係拎住呢啲咁嘅攻擊性嘅武器啊，咁好明顯都已經知道佢哋事前已經係有安排㗎啦。咁所以喺呢件事，當然佢哋會好聰明嘅。我可想而知，佢哋話呢啲咁嘅暴力事件同我哋冇關呀。我唔係好認識佢哋㗎。咁但係明眼人都知道呢啲類近黑幫嘅做法，咁當然係會適當嘅時候做一啲嘅切割。咁呢個我哋知。咁但係如果咁多嘅暴力事件都係嚟自於即係呢啲咁嘅團體去搞開一啲即係。睇落好冠冕堂皇，但係實際上做完全相反事情嘅情況，咁我哋嘅責任就係不斷地要去令到英國社會同英國政府知道呢個狀況，而令到佢哋有所反思，佢哋做嘅嘢係咪真係同佢哋所講嘅嘢係一樣咧？佢哋背後係咪有唔同嘅 agenda 即係去做呢樣嘢咧？咁。